係，大家好啊！咁錄呢段片嘅時候咧，美聯儲就未有議息結果嘅。咁美股咧就暫時窄幅上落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想檢討翻已經推出嘅其中幾個策略咧，近期個回報係點嘅？好似近排推出啦，呢個專炒黃金 CFD 嘅策略啦，因為金價咧其實受到呢個美元強弱影響嘅。咁好多人就認為啦，美聯儲議息前咧，金價嘅走勢係最難估嘅。但係其實一個短炒策略咧，特別係專炒黃金嘅話咧，如果你喺美聯儲議息前後咧都唔係特別 work 嘅話咧，其實呢個方法唔係太過適合用。我哋睇翻咧過去一個月咧，呢一個 ICT 改良版專炒黃金 CFD 嘅策略，究竟個回報係點？可以睇到咧，過去一個月咧，其實佢做咗9次 trade 啫嘛，咁個 win rate 咧有77%嘅。如果咧用一個10萬蚊港紙嘅本金，再用3倍槓桿，我再強調係3倍槓桿，就唔係好似好多炒金嘅人一樣咧，用500倍、1000倍槓桿嘅。就算你只係用3倍槓桿咧，你淨係用10萬蚊本金，呢個月咧你都賺咗6萬幾蚊嘅，66500蚊左右。之前嘅片咧，其實我都已經強調過嘅。金價嘅波動咧，其實特別大嘅。如果你用太高嘅槓桿咧，其實根本好快會爆倉嘅。我自己習慣咧，最多就用3至5倍槓桿咧，其實已經好夠。另外啦，其實好多會員都問過我咧，有冇一個專炒好似 QQQ 啊或者 SPY 呢個 ETF 嘅策略？其實上個禮拜都有提過咧，我哋已經有一個咧專炒 QQQ 嘅策略㗎。如果用5分鐘圖咧，咁佢過去一個月咧個 win rate 有87%，咁佢做咗16次 trade 啫，就贏咗14次嘅。如果用10萬蚊港紙嘅本金啦，用1.5倍槓桿，過去一個月嘅回報咧有13000幾。不過呢個策略咧就仲未推出嘅，咁大家可以預計聖誕左右啦，我哋就會發布呢個策略嘅。咁到時咧都會再有片介紹嘅。咁同埋咧，其實佢改良嘅原理咧，我哋今期嘅課程咧都會講俾大家聽。咁至於美股嘅正股啦，好似 Tesla 啦，其實過去3個月嘅走勢咧就好反覆嘅。9月初咧其實升得好好地嘅，跟住就開始整固啦。到咗上個月咧就突然間跌翻落嚟啦，跟住今個月咧又無端端反彈啦。其實你買升買跌咧，呢段時間都有可能輸嘅。好多人就話，就算9月初咧，即係呢啲位已經開始買入咧，其實咧要揸到而家都好困難嘅，好可能上個月已經沽貨嘅。我哋睇下咧，之前已經推出咗嘅 VCP 策略改良版咧，如果喺近呢3個月專炒 Tesla 嘅話咧，究竟個回報係點？你可以睇翻咧，過去3個月咧，佢個 win rate 咧有78%。咁如果你用10萬蚊港紙咧，1.5倍槓桿嘅話咧，你個回報係去到咧106288嘅，即係咧其實係接近1倍。如果你睇翻咧，頭先啱啱先講啦，9月初已經揸住 Tesla 到而家，其實都唔容易㗎。就算你真係坐得穩，其實你個回報咧都係得35000幾㗎嘛。即係話呢個 VCP 策略改良版咧，其實佢嘅回報咧比 Buy and Hold 咧更加高嘅。咁我哋喺上期嘅課程啦，已經講咗 VCP 策略改良版嗰個改良個原理俾大家聽啦。今期嘅課程咧，我哋都會再講更加多俾大家聽。提翻大家咧，我哋已經推出咗13個策略同埋2個指標㗎啦。咁其實我哋每段 YouTube 嘅片咧，大家都見到呢個 list 嘅，喺留言區就有呢個 list 㗎啦。咁就可以見到每個策略嘅介紹嘅片啦，同埋個 backtest report 嘅。咁 Patreon 嘅會員咧就可以揀其中嘅策略嚟用。咁如果大家已經喺我哋課程學咗點樣 auto trade 咧，就呢度任何嘅策略咧
都可以連過去 IB 啦、富途啦、Pepperstone 啦或者 IG 啦做 auto trade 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參考下呢個 list 嘅資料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片啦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，同埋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啦，等更加多嘅人可以睇到我哋嘅片。